希望佢會解決啦。第二個例子啦，咁啊睇睇咯喎，咁呢個咧我哋就叫佢學生啊自己拍片啊，做一個禁煙嘅拒絕煙酒嗰個課題，咁啊禁煙短片，咁叫佢要寫拍完片啦，3分鐘嘅短片啦，然後跟住咧佢哋咧就要打啲字幕，跟住有個總結，然後咧就擺翻上網嗰度睇嘅。咁咧就好容易嘅，又係 iPad 度完全自己做晒，做完之後咧 upload 翻上網。咁呢個佢哋都做到嘅，又係好遺憾啊！咁我哋咧本來諗住喺個直接拍完個片咧，擺喺嗰個相機嗰個照片嗰度，然後再撳上載，咁就 OK 㗎啦 ，MP4 嚟嘅。咁而家 iOS 10就睇唔到。咁而家唯有點做咧？咁我哋咧將佢不如就擺落去 YouTube 啦，做完啲片即刻就去 YouTube 度。咁我哋學校都有個 Google account 㗎嘛，咁個 YouTube 嗰個可以 set 作為非公開，淨係機構內啲人先睇到，咁咧就可以啦。咁佢將個連結咧，然後咧就 copy 擺喺個 Moodle embed 翻落去就可以啦。咁好容易咧，就我哋咧就將啲短片咧就可以擺到上網啦。跟住啦，呢個有個實驗嘅喎，咁呢一個實驗咧就叫啲學生啦，究竟你估下2支蠟燭，咁啊一齊點着佢，然後擺個杯入邊，邊支蠟燭會熄先啊，定會點啊？一齊熄啊，長嗰支短嗰支啊？咁要佢估完之後咧，跟住先嚟做嗰個實驗。咁呢個有少少 STEM 啊、探究嗰啲咁嘅課程入邊啦。咁呢個係老師拍片嗰個，老師咧就係做呢個就係 free classroom 啦。我哋拍咗啲片，叫佢翻屋企睇完之後咧，翻學校就做啦。咁係咪睇完就算啦？梗係唔得啦。咁咧就即刻咧就有個 quiz 嘅，係有啲問題嘅，有個小測驗，咁叫佢翻屋企做，睇下佢做得啱唔啱。咁老師一翻到學校咧，已經睇到，哦，你有睇到片啦，邊個有睇，邊個冇睇。你嘅答案咧，你揀嘅答案咧，啱喎，幾多個啱，幾多個唔啱喎，咁啊好容易做到啦。跟住咧就睇到啦，咁最尾咧就延展活動啦。如果真係逃生嘅時候，咁你要點做咧？要趴低，點解趴低咧？咁佢應該都識解到啦。佢就算唔識解咧，都俾個機會佢自己講、自己探究呢方面咧就 Moodle 做得幾好啦。好啦，頭先呢個實驗啦，咁你睇到咯，30個人做晒啦。跟住咧有啲你睇下呢度攞幾多分啦，有啲就未做，呢幾個未做，咁就藍色。跟住咧可以俾佢做3次、4次，總之你做到100% 啱晒為止啦。咁冇乜所謂，我都係想你備課啫嘛，我唔係要你識晒嘅，除非特別測驗啦。好啦，另外咧，我哋咧就中意嗰個 Moodle 同 iPad 夾㗎。我哋啲嘢全部咧上堂用 WiFi 900啊嘛，咁我哋咧就已經有晒 iPad 喺度啦。做完啲嘢，學生畫完啲腦圖，跟住咧就自己擺喺個相機個照片嗰副嗰度，然後咧就可以 upload 翻個 Moodle 嗰度，即時做翻，咁唔使等佢翻屋企做啦。咁呢個咧你睇下佢啦，啲學生習作啦，佢自己做嘅。咁啊呢個課題講一國兩制，咁咩叫一國兩制啊？咁你自己講啦。資本主義、社會主義書度咁講嘅，咁係咪咁少啊？書度講咁少嘢就得啊？咁有個好處咯喎，電子學習，你咪上網揾咯，咩叫做資本主義，咩社會主義，你咪自己去上網揾多啲寫多啲咯。咁學生呢個咧做得唔錯啦，呢個就我唔好理佢啱唔啱啊，亦都唔係講嗰個我哋唔係講嗰啲啲民主啊、非民主嗰啲政治嘅話題啦，我俾佢學識呢樣嘢啫嘛。咁佢寫乜嘢咧，基本上我都唔理佢㗎啦嚇，即係。除非嗰啲好特別嗰啲寫錯啦，咁佢有咩政治理念嗰啲我唔理佢㗎啦。好啦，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學校嗰個強項啦。咁我原本咧就係冇呢個 super student 呢一行嘢㗎，咁我就自己加咗個 super student。咁咧我發覺個助理教師其實個功能都係弱咗少少㗎，都係有啲嘢好多嘢做唔到，又開唔到 course 啊，有好多嘢做唔到。咁不如我話整多個落去 super student set 咗落去之後咧。然後咧就學生咧就可以喺個網站度完全可以，你中意點編輯啊，做啲乜嘢咧，我就隨便你啦。你同我老師一齊啦，協作啦。我叫你做完啲功課，自己上載就唔使我同你上載啦。你唔好 send 電郵俾我，你唔好擺喺 Google Drive 嗰度。我放咗學咧，我又要揾時間同你上載，不如你自己上載啊。我俾少少時間你整理埋啊，同埋你都可以上載有成功感，你可以自己睇翻自己啲嘢啦。好啦，咁佢哋做啲習作啦，例如一個 Scratch 咁樣咁，嗰啲程式碼做完之後，咁我叫你你 cap 幅圖啦，你同我擺翻上網啦，證明你做到呢個 Scratch 嘅嗰個啲程式你搞掂咗啦。咁呢個我就叫啲學生做啦，全部都係有個權限俾佢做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陣間咧我哋又準備咗一啲工作坊俾大家試下㗎，咁陣間可以 log in 呢個網址，咁啊有個 training 01至到50，咁個密碼咧就呢個
password， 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用個 iPad 入去呢度咧，我哋體驗下我哋學校嗰個 Moodle 點樣運作啊。咁不如我哋而家試下先定點？你哋講埋先，講埋先好。咁而家咧我哋唔好意思啊，呢個跟住我哋聽聽咧，跟住我哋高中嗰個 Moodle 嘅分享，然後我哋先做我哋嘅工作坊啦。唔該。可唔可以幫到我？各位老師早晨，我係高淑華。咁咧係啦，我係來自真道書院嘅。咁平時咧講得比較多咧，其實就係教大家點樣用一啲 Apps 咧去做 e-learning 嘅。咁因為我咧係教中文，我唔係一個電腦人嚟嘅，係我 technical 嘅嘢其實好多我都唔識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做 e-learning 咧，其實由2011年我就開始做㗎啦。咁去到而家今年就開始即係加入下常去組織嘅呢個香港番薯教學協會啦，咁就嘗試去做多啲flip classroom 嘅嘢啦。咁今日咧就第一次去講點樣用 Moodle 咧去促進呢個語文學習嘅。咁呢個係我嘅聯絡嘅方法啦，咁大家可以認佢啦。咁咧我想問一問咧，在座即係坐喺度嘅同工啦，你哋係咪已經學校係推緊用 Moodle 㗎？唔係嘅。咁你哋學校有冇一個即係已經定好咗、揀定咗嘅一個學習平台啊？冇，完全冇啊！咁真係幾好啊，你哋。因為咧，其實頭先分享嘅好多都係即係IT 嘅老師嚇，咁好多時候甚至係即係 e-learning 嘅 coordinator 啦，咁好多時候佢哋會選一個 LMS， 咁然後就全校去推動嚇，俾各科都去試用啊，或者係各科都要響應去用嗰個 LMS 嘅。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其實佢就未必滿足到各科嘅需要㗎嘛，係嘛？尤其是我哋教嘅學科，好多時各科有唔同嘅需要，各個年級亦都有唔同嘅需要。譬如同樣係用 Moodle 啦，咁頭先胡老師佢講嘅就係小學常識科運作情況啦。咁但係我用喺高中嘅中文度咧，其實係完全係第二個世界咁樣嘅。咁我哋要揀一個 LMS， 其實係要睇下點樣可以符合到我哋科嘅需要啦，甚至係班別嘅。咁我覺得 Moodle 咧有啲地方其實係幾有彈性，可以令我哋有呢個發展嘅空間嘅。好啦，咁我自己覺得咧要即係語文科，我哋要揀一個 LMS 咧，其實我哋係要考慮呢4個元素嘅。我會考慮究竟佢可唔可以好有系統條理咁樣將我嘅教材展示出嚟嘅。咁喺呢個層面底下咧，其實 Moodle 係做得相當好嘅。佢我覺得都幾接近 Schoology 嘅，佢係好有系統嘅一個排列嚟嘅。一陣間可以講下啦。我亦都覺得咧，即係我哋要睇下個平台能唔能夠俾我哋做到某啲嘅評估啦，一啲嘅 feedback 啦，係方唔方便咧咁樣。咁既然我哋要做 flip classroom 啦，呢一個 LMS 嘅平台可唔可以幫到我哋做 flip classroom 咧？即係譬如我上載影片係咪方便啦？喺影片睇完之後，如何去做一啲嘅即係跟進啦咁。同埋咧一啲同儕嘅互動啊，因為其實學習咧就唔係淨係單向即係老師同學生㗎嘛，學生之間嗰個互動喺呢個平台做唔做到咧咁都係要考慮嘅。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如果即係在座各位老師，你哋係學校未有一個LMS 係即係逼你哋要去用嘅話咧，咁其實你哋有一個比較大嘅自由度啦、空間啦，去選擇適合你嘅 LMS。而 e-learning 能唔能夠成功咧，其實真係好視乎你揀個 LMS 咧係咪
會有一個即係全面啲嘅畫面咯。咁其實我自己係行咗啲冤枉路嘅。我以前係用 Edmodo 嘅，我諗我用 Edmodo 係用咗2-3年嘅時間。咁 Edmodo 咧係一個好似即係今日冇分享啦，但係其實係一個好似 Facebook 嘅一個平台咯。咁佢好上載即係學生上載一啲嘢啦，或者係老師上載一啲嘢啦，其實都係好方便。我俾個界面大家望下，個界面係咁樣嘅。左手邊呢一個係Edmodo 嚟嘅。咁係啊，你就咁睇啲無論顏色啊、反面嘅設計，其實都好似 Facebook 嘅。咁佢嘅好處就係好容易用，基本上你唔使教嘅嚇。咁你同即係學生，因為尤其我教高中啦，咁你一齊開 account 跟住用咧，其實係都幾簡便嘅一件事咯。咁但係有一個唔好處咧，就同頭先某啲平台都相似，譬如 Google Classroom 咁樣啦，都係講緊佢唔係咁有條理嘅。佢都係最新嘅 post 就擺喺最頂，咁然後即係舊嘅 post 就喺下低。咁咧你又係啦，揾親嘢你都係有排碌嘅嚇。尤其是如果真係譬如頭先有同工講話，我跟佢高中3年嘅喎，咁你試想像下，高中3年裏邊我教嘅嘢都要喺度咁樣碌嘅時候咧，其實係相當痛苦嘅一件事嚟嘅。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可能 Edmodo 係適合啲即係 casual 啲嘅用法。譬如你做咗一啲教學嘅活動，佢想去上載一啲學習嘅成果，咁呢啲咧就係即係可以做到嘅。但係你話有系統嘅一個教學，然後要有持續性嘅咧，咁我覺得未必咁適合。咁所以咧就轉咗用 Moodle。咁Moodle 咧其實唔係我揀嘅，係我去到學校裏面咧就IT 組佢哋決定咗，我哋係要用 Moodle，因為咧 Moodle 係唔使錢嚇。而且係可以學校自己 hold 翻嘅，咁Edmodo 係出邊 hold 㗎啦，咁所以由即係基於安全性啊、私隱啊各樣嘅考慮咁樣，就揀咗 Moodle 㗎啦。咁Moodle 咧就有個好處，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嗰個排列咧好清晰嘅。自己咧除咗係教DSE 嘅中文之外咧，即係每一年都係教中5、中6咁樣啦，咁我亦都教 IB 嘅。咁IB 係一個即係國際文憑課程啦，咁係一個師本嘅課程嚟，基本上我哋冇教科書嘅，咁所有嘅教材咧其實都係老師去自己製作啦，咁而且係即係你要俾學生啦，咁當然你可以白紙黑字咁樣印俾佢啦，咁但係我更加多嘅咧就係將我上堂嘅筆記啦，將我要俾佢哋做嘅功課咧，我都係上載去Moodle 嘅。咁亦都因為同學咧，其實佢好靠呢啲材料去溫習嘅，咁所以一個有系統嘅排列咧，對於嗰啲學生嚟講咧係至關重要。如果唔係咧，即係佢咁樣去同你錄嘅話咧，都幾難嘅。咁你會見到我即係譬如喺左手邊咧，裏面有啲綱領啦，即係譬如如君中思選啊、活著啊，其實佢分咗啲 topic 嘅。咁然後咧就每個 topic 裏面有啲咩內容咧，咁其實你都可以自由咁樣去調配位置啦，咁樣。咁所以其實教材係幾咁目標現嘅，或者覺得係好嘅。咁另外咧，即係做一啲嘅評估或者係回饋啦。咁我會要佢哋咧做一啲功課嘅。咁呢啲功課咧，即係其實你可以有好多嘅 setting 嘅，你可以 set 一啲due dates 啦，即係佢自交功課日期啦。佢都有個 cut off date 嘅。咩叫 cut off date 就係佢即係過咗個 deadline 之後咧，其實你仲可以交功課嘅。但係如果你 set 咗一個 cut off 嘅話咧，佢就係 submit 唔到㗎啦，佢冇辦法去再交功課㗎啦。咁喺即係你睇下嗰個功課嘅種類同埋係你要佢嗰個限時繳交係有幾強啦呢個要求。咁喺 IB 係好重要嘅，即係喺 deadline 之前交嘢。咁所以我有好多時候都係 set cut off date。咁你可以輸入你究竟即係你設定你嗰個功課係個滿分係幾多分啦，可以係10分滿分啦、100分滿分啦，幾多都得嘅，係你自己設定嘅。咁檔案嘅大細啦，你想去上咗一個即係唔可以大過幾多嘅檔案都係可以嘅。咁我自己咧係做得比較多咧喺 IB 嗰度咧，佢哋交一啲嘅錄音，因為咧我哋有一個好痛苦嘅考核嘅，嗰個考核咧就係同學要睇聊齋又好，或者睇一啲詩又好，跟住佢要用15分鐘嘅
嘅口語咧去評講嗰個文學作品嘅。咁對於學生嚟講，呢個要求係好高，但係咧，因為我哋冇可能逐個學生捉佢嚟做15分鐘練習㗎嘛，咁樣係我哋冇呢個時間啦，咁所以佢哋好多時翻屋企做完之後上載錄音嘅。咁俾大家睇下，即係譬如佢哋會上載一啲錄音啦，不過呢度係一啲web file 係文本縮寫嘅 web file 啦咁樣。咁譬如佢哋去交咗功課之後咧，咁其實要有成個 list 咧係一目了然㗎啦，即係邊個交咗啲乜嘢，幾時交幾多點嘅。咁右手邊呢啲其實係我對佢哋嘅評分嚟嘅。咁其實咧亦都可以做咧，就係feedback， 即係老師去 feedback 翻佢哋嗰個質量啦。譬如當我要佢加一啲錄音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就會俾一啲評語佢哋嘅。咁評語就係右手邊呢一啲啦，咁然後都係俾分啦，係啦。咁其實係學生覺得係相當有系統嘅，佢哋中意嘅高中嘅學生。好，另外咧就講下flip classroom 啦。咁其實我諗 flip classroom 咧，大家係聽好多㗎啦。咁最主要嘅原因咧，其實係想慳翻一啲嘅課堂時間。咁所以咧，將一啲可以直接講授嘅一啲嘅內容咧，就係拍成影片啦。咁喺佢哋上堂前1晚或者前2晚，咁就預習咗，然後先至嚟上堂。咁就即係話咧，變咗咧係將複述啊、解釋啊、重整啊呢啲嘅層次嘅嘢咧，係推前1晚去做。然後咧課堂嘅時候咧，集中咧去做多啲咧，就係延伸啦、評論啦，同埋啲再創作。我哋所講嘅啲高階啲嘅一啲教學嘅活動啦。好啦，咁喺flip classroom 裏邊咧，我比較做得多一啲咧，就係喺 DSE 啊。拍片咧，的而且確係痛苦嘅，製作影片係痛苦嘅。咁我就揀咗一個咧，即係痛苦得嚟係比較可以持之以恆用得翻嘅一個課題去做咧，就係指定文言篇章啦。即係可能教中文咧，同工就會知啦。咁指定文言篇章就係必考㗎嘛。咁所以咧就為咗呢啲篇章去製作一啲影片。咁我製作影片咧分2部分嘅。第一部分咧就係我介紹作者嘅影片啦。第2部分咧就係我去講解課文嘅影片。咁有陣時啲課文好長，即係譬如逍遙遊咁啦，我要分開2段片啦。咁勸學可能都要分開2至3條片啦。咁我咧就會將呢啲影片咧係上載YouTube 嘅。咁跟住我就會 embed 嗰條 link 咧落去 Moodle 嗰度嘅。咁等同學咧就可以喺 Moodle 嗰度開嚟睇啦。咁拍片有一個好處，除咗佢做預習之外咧，佢第日溫書都可以溫得翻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值得花時間係製作咯呢啲影片。咁我製作完嘅影片咧，因為我唔似得譬如英文咁樣，我可以考佢啲 grammar， 又或者係數學咁樣，我可以俾啲數學題佢可以用一啲選擇題形式，或者係由標準答案形式去做啲考核。中文尤其是係高中咧，其實好難嘅，好難去即係設一啲咁樣嘅考核題。咁我會比較多咧，就係我俾3條思考題佢哋，佢哋睇完片之後咧就去回答咗嗰啲嘅思考題佢。咁佢點樣回答咧？我要求嘅係佢哋去做一啲嘅簡報嘅，嗰啲簡報可以係 Keynote， 可以係 Google Slides， 可以係 PowerPoint， 冇所謂。總之咧就係佢製作完個簡報之後咧，佢上載翻去 Moodle。咁佢都唔係1個人去製作嘅，可能係幾個人一組去製作。咁由我哋嘅課堂嘅時間咧，其實就係佢去 present 翻，佢去報告翻佢準備咗嘅思考題嘅答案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比較多高中嗰個上課情況。咁學生就係上載簡報去呢啲位置咯。咁其實咧呢啲 setting 咧都幾好嘅，可以咧任你揀嘅。你可以咧俾個分佢，即係有一個分數嘅位俾佢又得啦。你可以加一個係可以留言係俾即係回應嘅欄目又得啦。其實係任得你嘅，即係 Moodle 係有呢個好處。咁但係因為可能技術嘅要求要高一啲啦，咁如果大家唔係 IT 嘅老師嘅話咧，可能你就要揾 IT 部嘅同事去支援你啦。咁另外咧喺同儕嘅互評方面咧，我比較多咧就係設立討論區嘅，因為我哋有口語溝通嘅環節啦嘅考核咯。咁做一啲小組討論，其實好需要同學對於嗰啲題目多思考啦，同埋係揾材
你見到咧，其實左邊嗰度咧有呢個rating 啦，係咪？咁係可以評分嘅，即係老師去評究嘅。呢個同學佢咁樣答問題嘅質量係幾多啦？咁亦都可以設定係學生去評分又得。咁學生亦都可以回應啦。咁有陣時佢哋咁樣去即係發表意見之後咧，咁我係會回佢哋嘅。即係譬如話我講話邊一個嘅例子講得好好啊，佢反駁咗你，你快啲回應啦咁樣。咁嗰個同學又會再繼續回應。咁我覺得一路延展去思考，其實都係好事嚟嘅。好啦，咁最尾咧就講下優點缺點啦。咁頭先都講咗，其實優點就係你見到咧Moodle 嗰個功能係好多嘅。咁視乎即係老師識唔識得運用嘅啫。不妨咧就係你應你嘅科目嘅需要咧，然後咧就向 IT 嘅老師或者 IT 嘅同事反映，我想做呢一樣嘢，我請問 Moodle 點樣可以配合到？因為有陣時咧，如果你唔反應，你就以為Moodle 淨係做到咁多嘢嘅啫。咁 IT 嘅同事又唔知你想做，因為 IT 嘅同事好多時係唔係教書噶嘛，佢哋未必知道你嘅需要嘅。咁所以我覺得多溝通係好重要啦。咁另外咧就係Moodle真係可以做到師管咯，即係我嘅教學方式係咁樣嘅，咁我就設定一啲我嘅教學方式嘅一啲嘅需要啦嚇，咁可以剪裁咯。咁喺缺點方面咧，其實技術層面嘅要求都幾高嘅，即係我唔係一個教電腦嘅老師啦 ，technical 嘅嘢我唔熟。咁但係我如果要自學 Moodle 嘅嘢啦，咁你見到其實佢冇中文界面嘅，有冇中文嘅呢扎嘢？有㗎，好啦，我連有中文我都唔知啦。好啦，咁咧，然後譬如你 set， 即係譬如你想 add 啲乜嘢嘅時候咧，佢側邊係有一集 description 嘅，一段嘅描述話俾你聽，呢一個功能其實係點樣 set， 同埋有啲咩作用咁樣啦。咁我係覺得係又長又沉，我完全冇心機睇嘅，即係我會問電腦科嘅同事，你講俾我聽啦，我唔想睇啦咁樣，係啦。咁同埋咧，佢個 app 係真係好唔完善嘅，即係如果用 iPad 而係用 iPad 嗰個 app 嘅功能嘅話咧，其實有好多嘢咧，佢都係要你去翻嗰個網頁先得嘅。咁所以如果你係用 app 去配合 Moodle 嘅話咧，咁其實係相當痛苦嘅嚇。咁希望佢會快啲改善啦嚇。咁呢個就係我嘅分享。OK，咁而家我哋可以好啊。好多學校冇揀到，冇揀到乜嘢？即係佢用校方揀咗，然後我哋先。應該係。即係可以自己。係咪校方？要校方買個伺服器裝嘅，咁比較難少少咯。咁即係要自己買部，即係我開頭咧都係揾呢啲佢謝調老師咧，出邊聽堂咧，佢有幫我哋手㗎。咁而家有 COE 嗰個優質全面教育中心，你可以揾到啲老師幫你手，或者咧知道啲學校啲老師咧，其實識嗰啲咧，佢哋唔介意啲會嗰啲 TSS 咧，我哋幫你裝。咁佢話如果最簡單咧，你就去黃金買部嗰陣時，我嘅師傅啦嚇，佢話黃金買部二手機，你1萬2萬其實已經 set 到啦，呢啲跟住 set 得 download 嗰個 Moodle 最新版本 Apache 嗰啲唔知乜嘢我都唔識㗎，咁 TSS 你 set up 咗跟住就行㗎啦，基本上就唔係好難嘅。佢話你做得 TSS 嗰啲咧，應該就 set up 到要做應該做到嘅。爭變咗部機咯，係啦嘅技術員，哦，呢啲 set up 要佢哋揾啲提供幫手啦，如果唔係咧就揾部舊啲嘅機做。咁我哋係用啲伺服器啊嘛，7乘24㗎嘛，啲機24吋㗎嘛，所以買部好啲級數嘅，即係你攞部舊啲 PC 去做得唔得？哦，係得嘅，佢間唔中佢哋聽機一次當機咁你就嗰時唔穩定咯。我哋要用伺服器級數嚟做咯，一平一貴。其實我買都係4000蚊、5000蚊部一部，跟住搞掂啦。咁佢哋有錢啲買多部 pair 咁啊，做個 layer 即係 backup 咁嗰啲人佢話啦，但係要單機部 standard 都唔 OK 㗎。好，咁我哋試下啦。係，咁我想前。好。好啦，跟住咧，我哋就陣間講多少少之後咧，我哋就試下嗰個登入去玩下呢個Moodle啦。
咁咧呢度而家咧入咗咧就我哋學校個 Moodle 啦，陣間咧就會俾個登入張紙俾你嘅。點解俾個登入紙你？費事就係大家撞密碼啦，如果大家撞到嘅咁樣，可能踢翻出嚟唔知邊個做乜嘢啦。咁可以講多少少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啦，開始我哋嘅。咁你登入咗學校網頁嗰陣時咧，陣間咧我第一頁咧就會見到一個工作坊啦、教師工作坊啦。咁你望到我哋下低其實有好多網站都幾活躍嘅，甚至乎體育科我哋都有嘅。咁啊跳土風舞，你睇完之後翻學校跳，責務員4年班都要跳㗎啦，係啊。即係甚至乎我體育科已經受唔到有一個 fit classroom 啦。咁咧我哋呢度入咗去之後咧，我整咗4個網站，呢個 P4GS Student， 呢個咧就係淨係齋 Student 啦。上面呢啲咧就係有。呢個咧就係 Super Student 可以編輯嘅。咁我哋入去，譬如我入4年班嗰個網或者5年班嗰個網，我入5年班個網啦，咁睇下我哋擺啲乜嘢落去。咁我哋擺相啦、PowerPoint 啦、網址啦，啲嘢全部擺晒落去。咁我問個出版社，佢擺冇問題㗎。咁甚至乎咧，我哋自己要拍啲片都放埋落去，跟住然後做啲工作紙㗎。咁呢個位咧，譬如睇睇啦，我哋聽啦，聽啲聲音啦。中國咁啊，點解？咩叫 China 啦？即係瓷器。其實關於 China 呢個字嘅由來，歷來都有幾種講法。好似敏感啲啊！我成呢課講緊瓷器啊，咁啊講緊瓷器呢個，咁我咁啱呢課咁我咪睇到啦。跟住有啲短片咁，我連埋啲短片。都可以擺埋喺嗰個網站度睇到嘅。秦始皇，秦始皇，齊、楚、燕、韓、趙、魏、秦。好，停一停先，咁我咁其實佢呢個示範咧，我將唔同嘅教材，你望到我5年班咧，咁我將個課題每一課將啲重點啊、啲老圖啊，咁陣間你可以入去睇㗎，咁你陣間先睇，所以我有啲重點講 highlight 俾大家睇睇啫。咁呢個咧就係將啲所有啲教材啲嘢放落去，啲 PowerPoint 有聲音㗎，咁我問咗出版社俾㗎。咁暫時咧，我淨係呢個階段咧就係放資料落去。咁遲啲咧，我要做多樣嘢咧，就拍片，然後做啲 quiz 落去。咁呢個係出年嘅工程啦。咁你睇到我而家成個上學期咧，A 冊咁已經做晒啦。咁啊，所有啲有關嘅資料都擺晒落去呢度。咁之後咪慢慢學習啦。係啊。咁有啲講啲聲音啊，啲乜嘢，啲動畫啊、片啊啲嘢，我擺晒 PC 度。咁事不宜遲咯，事不宜遲，咁我哋不如而家試下登入咯，好嘛？咁我哋點樣登入咧？咁你麻煩你你哋可以登唔登呢度啊？有個呢個係個國際 WiFi。咁咧，你可以用呢個咁嘅Pocket WiFi 登入落去啦。咁咧，我哋咧就去翻登入咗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去翻見到我哋個課程啦。咁有啲嘢想大家一齊做嘅，咁入咗去之後咧，我哋陣間睇睇咧，我哋有如何今日嘅課題啦，如何選擇呢個 LMS 作一個 Flip Classroom 之用啦。咁俾啲時間大家試下登入先啦。咁咧登入咗之後咧，咁點樣做 Flip Classroom 咧？其實呢啲我好簡單㗎，咁係將我真係現成嘅4年班咧，就嗰個課程咧真係現成咁 copy 出嚟㗎，複製幾多個都得，備份幾多份都得。咁呢個係持續發展啦，我覺得好似可持續發展咯。今年做完嘅嘢，出年可以繼續用，慢慢改善。好啦，咁我哋一齊試下撳落去第一個 topic 嗰度啊，如何選擇嗰個 Flip Classroom
LMS 做 Flip Classroom 之用啦。咁呢度可以體驗一下落入到去之後咧，我哋咧你見到有新聞討論區啦，跟住有個 Flip Classroom。譬如我而家叫學生睇個片啦 ，What is Moodle？ 咁你睇完之後答下啲問題，咁你哋唔使開住啦，咁就睇我呢個片，陣間咧就做呢個測驗卷啦，好嘛？咁而家睇咯喎，1分鐘啫。Moodle is a free online learning management system that enables educators to create their own private website filled with dynamic courses that extend learning anytime, anywhere. You can install Moodle for free on your own server or ask a Moodle partner to help set up a site for you. Once it's running, you can easily create online courses using our hundreds of built-in features. Upload your content, add gradable assignments and quizzes, and then add collaborative activities like forums, wikis or glossaries to make online learning scalable, effective and fun. Because our code is truly open source, you can further tailor your site with a huge variety of community-produced plugins or create your own new features. The Moodle platform is robust with over 10 years of development behind it. And today, more than 70,000 universities, corporations and schools in over 200 countries and 100 languages trust Moodle for their online learning needs. Moodle, powerful free tools to help you educate the world. 好啦，咁咧我哋當呢個睇完呢個片啦，咁叫翻屋企睇，睇完下低咧即刻要 test 啲學生有冇做到，有冇睇片噶嘛？咁我哋下低通常會擺個 Moodle 嘅測驗，擺個小嘅測驗啊，或者啲工作紙之類嘅要佢睇睇咯喎。咁咁快啲同工已經答咗6個答咗啦。咁咧即刻我見到咧有啲同事咧已經答咗啦。咁如果你未答，可以撳個開始作答啦。咁老師就好容易啦，咁一撳個作答嗰度望一望，幾多人有答到咧？35號老師嗰個答咗啦。咁你因為我頭先做咗50個 account， 咁而家可能第版睇唔晒。咁仲有個方便啲睇嘅呢個成績中啦，個第版你就可以睇晒啦。作答記錄咁可以咁一撳，可以直接睇到邊幾個答咗，有個答咗啫，其他啲未撳嗰個 send 出嗰個答案俾我嘅，咁呢啲咧就有3號啦、50號啦、23啦，譬如此類推，咁冇所謂，我哋試下啫。咁呢個就係個 Flip Classroom 之用咯。咁我哋除咗呢個攞網上嘅片，咁係自己拍片啦，咁我哋就可以自己拍片嘅。咁我哋可以又睇一睇啊，我哋而家可以撳落去啦。咁P4GS 啦，咁第一個嗰度，咁我撳一撳個 P4GS 嗰度，咁我哋老師有個片㗎，咁我哋可以拉落去，唔知我會唔會覺得太快啊？咁拉落去第6個 topic 嗰度，2支蠟燭，會唔會 OK 咧嚇？咁我睇睇咯喎，咁呢個片就老師拍嘅片嘅，咁呢個就 Flip Classroom 真正好用嘅地方啦。成立有冇嘢需要修？好啦，咁同學咧已經完成咗第一個實驗啦。咁我相信咧你已經記低咗個結論嘅啦。咁我哋咧即將咧會進行第2個實驗。如果同一時間燃點2支長度唔同嘅蠟燭，然後咧同樣去攞個玻璃罩罩住。好啦，根據第一次實驗嘅結論，你認為邊一支蠟燭會較快去熄滅啊？咁我哋梗係叫佢做咗第1日先，呢個第2日嘅活動啦。咁我哋老師嚟㗎嘛，我哋飛快跳咗落去啦。咁而家去到呢度啦。好啦，燃點咗，跟住咧我哋咧將個罩同一時間吸落去。請你咧好似第一個實驗咁，留心一下睇下嗰個2支蠟燭嘅變化咯。如果唔明啲同學再睇啦，老師後面就有啲提問追問，叫佢去個 Moodle 度討論啦。咁做完呢題之後，咁咧就學生就要答呢題問題咯喎，下低有啲問題又係要你作答噶咯喎。有啲同工好快又答咗，咁見到啦。好，係啦。好，咁呢度咁俾啲時間大家自己去摸索下呢度啦，好唔好啊？咁我哋個分享去到呢度，而家就大家去可以睇下入邊好多材料資料嘅。
咁好多都係嗰啲PowerPoint 暫時，但係遲啲咧我哋就會變咗真係變咗做自己拍多啲片放落去，將啲學習嘅難點放落去就 Flip Classroom 之後，咁學生 OK 嘅喎，佢中意翻屋企再睇嘅喎，啲學生同我講話，阿 Sir 我考試前我睇到你啲嘢啦，我揾咗啦㗎，咁係幫到佢嘅，佢係可以課前就 Flip Classroom 啦，課堂就討論啦，課後翻屋企佢會自己睇翻自己習作啊，寫啲嘢，仲有啲討論啲嘢。咁我哋今日時間所限，咁剩到時間大家可以自由探索下個 Moodle 入邊有啲乜嘢啦，好嘛？我覺得好唔該晒。professional 咁樣嘅 expert 咧，其實就係喺裏面 take 咗好多 course， 都話 take 咗啲quiz， 咁然後跟住又交咗一啲課堂 design 俾佢啊，咁佢就會覺得你係咪去到某個 level 啊咁樣。咁但係最重要咧就係點咧？你入到去咧，裏邊係有好多唔同世界各地唔同嘅人咧，係用緊 Office 365嘅點用咧。咁你可以有啲例子可以玩下咯，即係譬如趁住開後期開，即係譬如佢講俾你知呢啲嘅。咁你入去睇佢就會話到俾你知啊，嗰樣嘢佢會點用啊。咁咧，你食幾多咩？earn 咗幾多分？其實就係入去睇完，剔咗啲 quiz 咁樣，咁跟住就啲 video 識唔識？有啲會嘅 pop 咗定咩？佢個好處亦都係咧，會提到咧受訓，但係仲係啲競爭。我用緊個字咧，用自己低個線，所以慢咗。你嗰個課我都平嘅，呢度有一個數，一個綜合嘅，有張圖，我可以特別嘅呢個，特別嘅標準，特別嘅即係。咁唔等啦，我哋開始啦。好啦，咁咧今日咧就集中少少喺呢一個 session 咧，就講下 Office 365點樣可以用到啦咁樣。咁但係有一啲咧，因為都要安裝嘅，咁我跳咗先，我就試下上玩網上版啦。咁你哋而家全部都用緊自己機咧，就應該易啲嘅，即係個 level 冇咁負擔咁重嘅。咁咧，你哋去到呢度咧就可以打喺上網啦，上網用上網就 login Microsoft.online.com。咁你個木偶咧，我就可以 share 俾大家，但係因為咧我冇印出嚟啦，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咁你記住一間 login 嘅時候咧，一定第二個步驟咧，佢就問你係究竟係私人 account 定係 work account 咯。咁好多時初用得唔熟咧，又係呢個位啦。因為好多人自己買咗 Office 365啊，佢就會用緊自己啲 account 啦，咁就喺度出事嘅，其中一個用得唔熟嘅位。咁所以咧，記住喺學校啊、機構上咧，一定叫學生咧就要用 work 用學校機構嗰個 icon 嘅。咁好啦，咁我分配咧就咁數一數啦，即係你見到咧，其實呢度你見到嘅4、5、6、7、8、9一路落咧，都係 account 嚟嘅。咁我譬如大家自己調節咧，其實有40個 account 嘅。我數一數咧，譬如呢度係4、5、6、7、8、9、10、11、11、12、13、14、15、16、17、18、19咁樣啦。咁你 log in 啦，咁然後個 password 就係 password 就記住同一點嘅，因為好得意啊 ！Microsoft 嘅 security 好高啊，呢、這個位亦都係令到我哋第二個覺得麻煩啲少少。佢個 password 一定要 set 咗咧，有大家有符號嘅，咁所以大家咧就可以試下 log in 咗個 account 先。希望大家喺呢度冇遇到問題。如果你唔記得，你後啲得嘅40啊、39嗰啲一定冇人撞嘅。
個 login 係同我哋好怪嘅大街細街咁樣。都係唔得。得㗎，不過係我驚佢慢咋，係啦，慢啲咯，可能係。都係 login。哎呀，我放大啲。其實你記翻 number 就差唔多啦。咁樣好唔好先？唔好用佢個 App Store 希望上網喎，用包查喎。如果你用個 App Store 係好麻煩嘅，細佬。你當攞翻空啊，攞翻個S 卡數嘅咁樣係啦。得咗啦，終於都。得嘅 ，OK。嗱，如果入去有陣時跳咗去 Outlook 喎，又係。我試過先啦，如果有啲唔得嘅，可能 share 住啲機有一見到有啲唔得，咁我用自己個口得㗎。你見唔到我啲嘢，但係你試玩嘅，如果你係啦，我一陣間有啲俾你哋睇咧，有啲可以你自己試嘅，其實係啦，唔知點解啦我都，因為我其實我依個係叫 Microsoft 幫我開，唔係我開，我打咗電話過去話今日有個 workshop 話你哋幫我開，我一陣間再或者你係再刪咗個包曬再試多次啦，如果唔得就好啦，係咪真係好多同工唔得啊？WiFi 可以用呢一個30分鐘免費嘅 WiFi，係咪啊？唔係用自己嗰個。即係你大家試下呢個 Pocket WiFi 會唔會好啲？唔好用嗰個。唔好用嗰個，用翻學校 CU 嗰個。CU 有一個免費。好啊，大家一係用嗰個 CU 嗰個免費嗰個 WiFi 試下得唔得？有 WiFi.HK 話。嗱，咁唔緊要啦，入到去嘅。咁如果你入到去咧，咁你可以去到呢度呢個位咧。譬如 local 嗰度咧，你哋應該就可以去到咧揾到一個叫 OneNote 嘅 icon 嘅，咁你撳翻呢個 OneNote 嘅 icon 咧，你就會見到呢度咧個 Demo School 嗰個 OneNote 㗎。咁你應該就開到呢本簿㗎啦。你睇下開唔開到先？唔係 Castbook 係 OneNote 嗰個，得個 OneNote 嗰個字嘅啫，唔係 Castbook 嘅，係 OneNote 嗰個。咁你就會見到學校咯，得一本 notebook 喺度嘅啫，最容易處理。係啊，就係咁樣撳入去。咁你咧就可以試下呢幾樣嘢啦，就係 OneNote 裏面一啲 function，我頭先講過，頭先 show 到你見到咧，就係你睇下個 Office Mix 先。原來咧，我頭先講話原來
用翻我哋原本嘅 PowerPoint 做到出嚟，用 Office Suite 呢個軟件咧可以做到嘅效果又咩唔同咧？咁你去睇下先嘅。咁你睇咗我而家係有啲同工自己開唔到個 show 俾你，咪好啦。因為我仲用緊我自己嘅咩添啊，所以仲話係咪應該用呢度玩？我唔敢講。好嗱，你睇下嗱，呢個就係 Office Mix， 你用翻原本 PowerPoint， 但係經過只係加 PowerPoint 裏面加多個叫 Mix 嘅功能咧，佢做到出嚟嘅效果就係我哋咁㗎。有陣時呢啲問題就係會出事喺呢啲位咯，所以大家唔好介意。即係 level 上面嘅 support 係要高啲嘅。
the experiment. Well, when you take a look at it, you can see that the hypotheses were a lot lower than the actual number of drops that the students got. I guess the question is, what conclusions can you draw? 好，咁咧跟住咧可以去翻本書嗰度睇下第二頁啦。第二頁裏面咧就係講緊個下面啦，即係你見到啦，係啦，影片嘅你就出嚟講得上。下面你冇拍一次。好。係咯，跟住你睇到，跟住邊度咧？content library 裏邊你睇翻，跟住咧你睇翻嗱呢度啦，就係話咧，如果你入到去就係一個方嘅，你會見到咧下面有個方啦，係啦，你就完全係用緊佢辯論方咧，我就已經做到佢條問題出嚟㗎啦。咁我試緊即係。變咗你以往咧，如果你用其他 platform 咧，佢就會淨係喺嗰個位置度見到個方，但係我呢度咧可以插埋個方之後咧，下面俾啲問題佢啊，跟住俾啲嘢，即係變咗佢要去讀書去上堂嘅時候，我用完一張紙做到啲嘢咧，以後就係喺一張紙度做啊。將來揾都係喺翻同嗰張紙度揾啊，就唔使我即係可能頭先話 school 住呢有啲問題，如果某啲位我要走嚟走去，即係各有優劣啦，啲 platform 就係。好啦，跟住譬如去到 John 話真係好強啊呢樣嘢，即係。有啲 support 得到，不過唔知點解我嗰個難就可以呢度幫到。咁咧，即係你去到一啲 project， 咁你咧，如果連結咗佢係咁樣，你見到你要喐佢咧，你直情喺個 platform 入邊就可以自己搞佢㗎啦。不過可能佢今日真係呢度個 level 真係都唔係。已經好少少，係啦。嗱，而家唔知道去到呢個位咧，喺我呢度又睇到有張嘅，我掹翻過嚟先。嗱，去到呢度嗱，你見到㗎。如果我裝住埋真嘅裏邊咧，咁我真係喺度喐任何嘢咧，佢會自己喐緊啦。呢啲如果下面再有啲動作咧，我要自己拉咧。可以自己互動到喺度嘅，自己輸入啲嘢，跟住佢會同我變啊，即係你見到㗎呢度，譬如我標準差啲數值全部改咗佢就可以即刻顯示到啦。咁你變咗咧，同其他嗰啲我淨係去到 Java 裏邊，去到 Java 嗰陣時咧，跟住。見到效果啦，今日就唔順利啦，唔緊要啦。大家見到啦，我打完嘢我即刻會轉到俾你睇啦。嗱，見到下面呢度轉，即係變咗你。如果我哋做筆記嘅，用呢啲位咁樣做就會清楚過我哋淨係入去玩啦。咁好啦，頭先嗰個呢個喺度讀歌示範咗啦。咁譬如 sway 嗰啲佢可以做擺落去，跟住做 presentation。咁俾你睇下呢個 video 緊喺度咯，冇咗閃啦。
去個 OneNote 度咧，跟住你試下走去 Georgia 度咧，走去 YouTube 度，然後喺下面咧揾到佢個 YouTube 揾到佢嘅影片之後咧 ，copy 條影片就咁擺落個 OneNote 度，即係話就咁個 online platform 度。就咁貼落去，然後 enter 就得㗎啦。係啦，你試下啦。唔知點睇先。好啲咯，而家唔叫啦。好啦，希望繼續。唔緊要啦。OK， 好啦，咁你去到 Classroom 嗰度咧，你哋可以試下啦。就咁去到 YouTube，嗱個方法就係咁咧，去到 YouTube， 跟住咧你就可以。跟住咧就是但咁揾一段片啦，咁樣。入到去，然後跟住你揾到一段片，抄佢條 link 得㗎，就係呢條 link，copy 條 link。然後咧，你去翻 OneNote 度咧，去翻 OneNote 度就係咁貼上去咧嗰個突然間順咗嘅，突然間順。好啦，唔好意思啊，咁咧突然係真係見嘅，突然間得㗎，所以唔知點解好啦。咁你咧去到你哋個版嗱，你可以去自己個版度，去翻自己個版度。跟住你就可以試啦，喺度譬如就咁貼條 link 上去，跟住撳 enter， 你就發現就係咁簡單插條片落去。跟住如果你再打字啊、打啲筆記啊、打啲咩要佢填咧，就係咁就做起一份筆記俾佢哋 distribute 俾佢哋㗎啦。咁可以你自己試下咁樣啊，原來咁樣就可以插條片啦，咁樣啦。知唔知道啊？知道啊！咁你又不妨真係去下 Georgia 嗰啲網站，你就見到嗱，打完出嚟就咁 search 佢條 link， 咁又插落去，即係好似我呢個咁，而家睇到啦，大家應該係而家好順啊！唔知頭先真係好唔好彩？好啦，咁咧你入到去咧，你就會見到咧，佢可以 run 到啲嘢㗎啦。嗱呢度。咁你就嗱自己喐緊佢嘅嗱，成嚿嘢任你喐，呢度自己改數字係任你喐嘅，你就見到個互動性啊！如果你去上堂去做呢樣嘢，咁呢度啦，我改下面呢度將啲數值改咗佢，頭先好薄嘅呢度，譬如改咗呢度改咗5，你就見到你即刻會顯示，即係佢用咗 Georgia 個 tools， 但係擺埋喺個 OneNote 度。咁你就淨係示範，即係顯示到佢兩樣嘢之後咧，你甚至可以俾問題佢，就一板紙。即係對我嚟講話點解學生緊要咧？學生就完全温書就你見到個，如果用我自己嗰啲筆記俾你睇下，冇開分，用自己用呢部睇自己冇啦，我冇開自己啲，用自己筆記你就會見到等於一本書個成版紙我入嚟，淨係睇住本簿，就唔係好似一啲 platform 咯，就係要揾抄翻晒出嚟。尤其是去到温書嘅時間，根本就唔係好可能嘅呢個情況。好啦，咁我哋試下啦。咁然後咧，跟住你亦都可以嗱試咗 OneNote啦，呢個啦嗱，咁跟住咧你亦都可以試翻個課室，可以睇下個課室喎，入翻去，嗱入到課室，即係話呢一個位啦，你可以入去咧，去呢度見到個入翻去見翻自己個房個課室房呢度，咁你撳入去，呢個就係你嘅課室嚟㗎啦。咁你個課室譬如我呢度有份功課咧，我要學生交咧，咁我只係撳入去，跟住譬如我 upload 啦，我就話我係我唔學生，
你見到呢度入去咧，裏面就有個話add my file 咁類似咩，咁就可以咁樣交到功課啦。咁除此之外咧，嗱一個強項係點咧？呢個情況就係、咁我如果喺度做咗一個 assignment 咧，設計咗之後，自動咧喺個 Canada 度咧就會彈咗一個記錄落喺呢個我要 build up 嘅呢度，要 set up 翻個 Canada 嘅。係啦，咁咧嗱你見到啊，我入到去自動就會話俾你知嗰日有份功課。咁我哋學校都有個特色咧，就係話我哋尤其是中一嘅小朋友，我哋就要特別話俾你知有份咩功課，要話每一日要交咩功課，要另外喺某個 system 度打入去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將呢個咧，我話俾你知呢度係可以通到你個手提電話，通到你所，即係你只要你個電話裏面你用緊一個 Microsoft Canada 咧，我每日其實有啲同事咧 set 改完功課啊，或者我啲學生交完功課，我個電話都 pop 出嚟。咁即係話我唔使再提啦，即係我一 build up 咗份功課，呢度就會 add 咗個功課落個 Canada 度，個 Canada 就會提佢你有份功課幾時要交。咁呢個就係 platform 相對，如果你話 Google 嗰個 Classroom 咧，就應該冇呢啲功能嘅。咁同樣就係如果裏面啦，佢可以自己去個 site 度咧就做 sharing 啦，即係話變咗你有咩檔案啊，我要分享俾學生聽啊，或者學生要交嘢係儲存咧，就喺 file 呢度已經儲存咗啦。咁呢個係 Classroom 裏面功能咯。咁然後甚至係你入出翻 Classroom， 嗱你先唔知點解嘅，頭先突然間完全做唔到嘢，咁我覺得唔關心，即係你哋上網自己講講，應該都講。OK， 咁然後咧跟住就去到呢度啦。你見到我哋見到收功課嘅時候，呢一個畫面我哋見到功課做啲乜嘢啦？仲有 concentration 咯，即係話如果亦都係點解我話通嘅一樣嘢就係、是，如果我哋用一個成間學校已經 log in 咗一個 account 嘅，因為其實你 Windows 啊 Apple 你一定做一個 log in 㗎嘛，佢用個domain 嚟 log in 㗎嘛。其實呢度已經通㗎，有一個方法已經通咗。通咗之後咧，其實你唔需要再做 group 咧，你因為呢度嘅嘢就可以同你嗰班嘅同學通訊啦，咁就唔使 WhatsApp 啦，因為呢度嘅嘢已經喺個電話度通出嚟㗎啦。咁你就呢個係你可以避咗我哋不斷，其實啲 WhatsApp 好驚㗎嘛，有陣時你明啦。好啦，咁呢個位啦，咁然後你哋亦都可以試下去啦。咁如果你真係 handing over 啦，咁然後你去呢度啦，個 sway 啦，咁你點做咧？你可以自己試下嘅喎，你走去就係去翻呢個位，你撳呢度個 sway 出嚟，呢度撳開佢。咁你就可以見到呢啲新啲嘅 presentation get start， 咁你就可以開始㗎啦。咁我俾少少時間你哋可以試下點樣去 create 一個，我哋有陣時叫 cooperative 嘅presentation 㗎。有陣時喺度 create new， 跟住你就見到啦，入邊就有你想做 editing， 你想 drag 個 video image 過去，你想 drag 咩過去，就係咁簡單做嘅 presentation。咁所以你哋而家可以入去試下嘅。啊，原來我想跟住喺度話 add 個 image， 咁喺度揾個 image 出嚟啊。包時間俾上呢位，我唔揾啦。咁即係度打啲嘢。咁你可以試下，俾少少時間你哋。佢呢個就係一個都幾，即係變咗你話我要做 presentation， 唔係淨係 PowerPoint 咯。呢度係可以咁樣去做一個協作性嘅嘢咯。咁呢啲全部都係個 platform 裏邊有。我唔需要再不斷 add app 啊，然後而最重要嘅就係，如果我再要 add app 咧，我又可以自己喺入邊我哋有個 admin account 咧，就可以幫你 add 落去。咁呢個就係我覺得佢強。我其實有幾個 platform Google 同埋365都係呢啲位嘅。我覺得強嘅就係我可以將人哋嘅嘢黐翻落嚟我 platform 度。我喺度考慮一個 platform， 其實到而家我都未考慮得到，因為真係各有好壞。但係到而家我比較傾向咧，同埋 Google 同埋 Office 嘅原因咧就係、我可以將出邊嘅嘢擺晒入去，做一個single sign-on。咁另外我可以有個空間係我自己要自己 build up嘅一啲嘢都可以擠落去。但係如果某啲 platform 嚟計咧，我哋完全做唔到。我只係等佢個 platform support 嗰隻 app。我唔知我從 Schoology 我入去睇過咧，我都覺得 Schoology 我要 add 其他嘅嘢咧，都係佢 default 有得 SC app。我唔知我識唔識？有得 SC app。咁如果嗰啲 apps 係我哋學校特別好中意用嘅，但係喺佢 default 裏面冇嘅。我點揾 support 咧？呢個就好擔心嘅一個位嚟㗎，即係你知，因為我唔係淨係教學，我就要諗埋成間學校嘅。我就擔心我明明有本電子書，我哋講有啲小學會有電子書，我係咪電子書又要揾另外一個 platform 去開咧？定係我做一個single sign-on擠入去咧？呢個係要諗咯。咁係啦，咁跟住嗱，你哋可以試下呢個咯喎。
去到呢個你可以揀啦。你話嗱，呢度你哋試下，如果你部機就開咗，你就入到去個 OneNote 度咧，你就可以讀佢出嚟啦，真係咁樣。不過呢個咧就 online 版冇得做嘅，你一定要 desktop 版做嘅。呢個好啲而家試啦。咁你可以試埋個，如果你可以 download 到咧，可以試埋個 Office Land 嘅。啊，仲有一樣嘢，如果你個 PowerPoint 我介紹俾你睇，你做唔到住嘅。頭先我咪話點樣錄到出嚟啊？點樣就個 PowerPoint 就咁錄個 presentation 出嚟咧？其實就係呢嚿嘢嘅咋，個 Mix 呢嚿嘢㗎。你見到嗱，你入到嚟，我再撳埋個 Mix 呢樣嘢，你就覺得真係好容易嘅咋。我只係加咗一個 toolbar 落去，然後你見到我做 slide recording 啊，跟住做 quiz 啊，跟住插入根信、插入時訊啊，或者 upload Office Pic 就 upload 咗去 Office 個 platform 度。咁我依家上面就已經可以係做 break classroom 啊嗰啲咁嘅嘢啦。咁係只係呢一行啊，我覺得你睇到呢樣嘢你就覺得其實真係唔難喎。我將原本嘅 PowerPoint 加咗呢啲功能落去。嗱，譬如我而家真係我做 record 俾大家 slide record， 咁我撳開佢。咁佢就有個咁嘅畫面，你見到咁嘅畫面啦。咁我應該見到我琴日 set 過。嗱，你見到啲聲啊，見到我講嘢佢錄緊㗎啦。咁然後跟住我而家譬如喺度講啊，我用先乜？嗱，而家我想講呢度呢樣嘢喎。睇下先 record 係啦，我想講呢度呢樣嘢喎，佢就會錄緊出嚟㗎。Hello， 如此類推。Hello， 佢就一路就係咁樣做，然後你就可以刪咗佢啦。咁佢就會有個 presentation 出翻嚟㗎啦。咁你哋就係即係一個咁簡單嘅技巧，佢可以做到咧。相對嚟講，如果成段片係由頭開始錄嘅，係需要嘅有啲嘢。但係如果我哋根本現成有好多 PowerPoint 㗎嘛，我哋再改少少就可以做一個 flip 嘅 material， 咁咪方便咗少少咯。咁你而家，但係問題咧就係、是、你如果冇裝呢個 Mix 嘅 add-in 咧，就做唔到嘅。咁其實個 add-in 點揾咧？你係只需要去撳翻 Office Mix。咁然後你入到去啦，咁你喺度 get Office Mix 嘅啦。當你撳完嗱，我做埋俾你睇，你撳完，佢就當然要問你個 account sign in 啦。我希望我冇事啊。好啦，我用翻我自己 account sign in 先啦。咁嗱，你見到就 download 咗落嚟㗎啦個 tools。咁你將呢個 tools 裝install 咗落部機度，就已經見到呢個 icon。不過係要視乎你個 PowerPoint 個 version 係咪2013同埋2016。如果太舊嘅 Office 咧就個 PowerPoint 就唔開嘅。咁你如果裝咗呢個新啲嘅 PowerPoint，你只係裝完呢個 tools 之後，你就見到呢個 toolbar。就我其實所有嘢，譬如你頭先見到嗰個咩 App Puzzle 嗰度咧，話整個 video 裏面可以加 quiz 咧，其實只係呢個動作㗎咋。你喺呢度入邊，我如果喺度加咗個 quiz 嘅 add-in 咧，我就喺度自己可以做個 add-in 嘅 quiz 喺入邊㗎。咁如果你有時間有部機真係 work 嘅，你可以試下。嗱呢度好多 add-in 俾你加落去 PowerPoint 度嘅。咁我覺得我入門其實我入門係兩樣嘢先㗎 ，Office Mix 同埋 OneNote。好快地，我唔係要 tune 自己好多嘢，咁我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Office Mix 最易啲，我甚至可以離開個 platform 做嘢。你明我意思啊？即係連個 Office， 即係頭先我見到有啲同工問，如果我要做某啲 platform， 我要 set up 呢個，你直情可以離開個 Office Mix 嘅。如果你自己有 Office 365account，我咪就咁上去 download Office Mix 嘅 software 落嚟，咁我個 PowerPoint 就自己可以做一個互動啲嘅 PowerPoint， 加 quiz 加 Drawable 加埋入去個 PowerPoint 度，佢係 add-in 撳你 add 嘅啫。咁你可以呢啲咁嘅入門先咯，試下。咁 OK， 咁可以你哋又係咪夠鐘入嘅？夠鐘幾點？完㗎啦嘛 ，sorry 阻咗大家。咁今日唔好意思啊，真係你一開始見啲 level 好唔順利啊，但係到後段就順利翻好多。咁如果大家真係對 Office 有興趣咧，你哋都可以。其實我自己咧就因為其實我點解咧？我係校會原因咧，我係 based on Office 同埋 Google 玩嘅，但係 Google 有好多限制嘅。咁於是我就玩多咗 Office 嘅啫。咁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喺 Office 度咧，你可以聯絡翻我嘅。咁希望遲啲熟。個 level 冇咁多問題咧，咁我容易講嘅先。咁你可以揾翻呢個 email 揾我。咁你有問題啊？係咪所有 function 其實都係要俾錢嗰個版號先可以？嗱，應該咁講 ，Office 365個 account 嗰個 account 係要俾錢。咁點嗰個俾錢嚟自咩咧？因為其實如果你一路 upgrade 嘅 software 咧，以後 Office 嘅 software 都唔會係拉神落咗機嘅，即係佢都係咁樣 cloud base 嘅拉神㗎啦。咁我覺得原意就係，如果你想追得切呢啲嘢咧，你其實學校都會 update 啲 cloud base 嘅 software。update 啲 cloud base 嘅 software 其實背後就係呢個 platform， 呢個 platform 就唔使錢。即係 base on 你有冇買佢 Office
365個 tools。我哋嘅再深入啲就有個叫咩 EEP 定乜鬼嘢㗎 license， 你買咗 license 咧，其實佢就會俾晒 software 你。仲有一樣嘢嘅，俾咗 software 你之後咧，學生老師係有5個 download desktop 嘅 version 嘅。即係話你唔使再出去買365嘅意思係，如果學校願意 support 呢件事啦，你係可以裝個軟件 Word、Excel、PowerPoint 啊365嗰啲咁嘅 Word、Excel、PowerPoint 全部裝喺你部機度，有5個 license， 即係話你屋企有5部機你可以裝嘅。你明我意思啊？即係你個意思就係你買咗個 software 咧，佢就會有，咁你就可以上呢個 platform。呢個 platform 裏面所有 tools， 如果我頭先話 default 有呢啲嘢咧，就唔使錢，即係 default 頭先見到嗰啲 apps 咧就唔使錢嘅。咁至於我話識到3翻出邊嗰啲咧，其實出邊都唔使錢㗎。不過就係我好靠我哋啲睇啲相啊，或者比較熟少少嘅同事點樣將佢 add in 埋入個 platform 度。咁我個理想成日係點樣可以令到學生只係入一個 platform 去做晒所有，呢個係我哋好理想。佢 SCP 上面都做緊呢樣嘢，即係其實但係我希望如果你哋真係諗咧，唔好淨係諗自己個科，你真係諗一樣嘢就係點樣令到所有嘅人可以喺一個 platform 度入，包括咗可能揾 Microsoft 幫手、揾 Google 幫手、揾乜乜，我唔敢講仲有幾多，揾 SCP 幫手。其實你一定要諗嘅最終就係點樣令到學生只係用一個 login 係去晒咁多 platform。如果唔係冇得做。冇得做嘅，你咧 teaching 人咧嚟緊堂用緊唔同 platform， 呢個老師去嗰度改嘢，嗰個老師去呢啲睇嘢，個學生去邊度温書，呢個冇得做。所以我初期做得最簡單，點解用 OneNote 咧？OneNote 意思就係我就算去到邊度都好，我就算學生去到一個我完全唔聯繫到嘅 apps 咧，我叫佢做一個動作㗎，你幫我 capture screen。capture 咗 screen 之後咧，將若嗰個圖擺翻落個 OneNote 度。於是佢即係跌翻上去，然後我咪繼續喺度講書啊，或者做撮要啊，做咩？所以個學生嚟講，佢以後睇任何嘢，我去翻本 OneNote 度。如果有 link 就黐埋 link 啦。原來我想去睇翻 Joshua 啲嘢，我黐條 link 我去撳條 link 我過去。我嗰陣時個 platform 唔係好 support 得晒啦，我就全部用 OneNote。不過 OneNote 真係小心喺 set up 同埋同學用嗰陣時 login account 嗰度要小心啲。咁如果你真係想用咧，多啲聯絡我哋，因為我就試咗2-3年㗎啦。撞板嘅嘢都試過晒嘅，咁即係話我會話到俾你知，其實我哋而家玩咗之後咧，其中一個好緊要嘅 project， 如果學生唔係 BYOD， 知咩叫 BYOD？ 佢唔係自己帶自己機咧，你唔好同佢玩一個 download desktop 版嘅 OneNote。點解咧？因為 Microsoft 好安全嘅，佢 desktop 版個版本就等於佢嘅嘢嘛，佢嘅嘢佢要你 login。咁你諗下嗰部機唔係佢嘅時候，個學生要每次做嘢點啊？每個 apps， 頭先你見到每個 apps， 每個 apps 佢都要 login。你一堂我呢度填完個 form， 我填個 form 俾完個反應之後咧，唔該你就走去 OneNote 度寫低你個 comment 啦，寫完 comment 你去 YouTube 睇完段片啦，即係喺 video 睇完段片啦。如果你唔係 desktop 唔係自己嘅 account 咧，你每個 apps 你都要 login 一次，咁你就唔 work 㗎啦。但係如果嗰部機係你咧，你只要做咗一次 login， 你每次去 video， 每次去 OneNote， 每次咩佢都唔使你再 login 嘅。咁所以如果你唔係 BYOD 咧，我就經驗話嗰陣時就不如叫學生用 online 版玩，即係頭先 online platform login online Microsoft 嗰個。如果佢係真係自己帶機嘅，咁你就鼓勵佢用 desktop 版個 version 咧係多啲功能嘅。即係就算喺個 OneNote 度我能夠寫能夠畫，老師我改咧係要用 desktop 版嘅。咁呢個就係經驗咯。咁但係唯一我點解話我都仲用佢咧？我覺得我哋 feedback 俾佢嘅嘢，佢都有反應嘅，佢都盡量去變嘅。即係 Castbook 我係見得最快嘅嘢，明本源得一本個 book， 而家可以開一本 Castbook， 我再開一次俾你睇啦。希望會俾翻少少信心你，因為其實今日我唔滿意嘅之前嗰期，即係完全 work 唔到㗎啦。即係譬如我俾翻啲例子你，譬如我呢一班，我哋老師上堂，電腦科老師上堂咧，我就俾晒啲 contact 佢㗎啦。你見到一個 chapter 俾晒佢。咁然後學生咧就真係每個人自己可以儲翻低自己嘅 contact 㗎，呢啲係 contact 啦，佢 Castbook 儲翻個 contact。咁佢喺呢啲位度咧，佢係自己可以寫任何嘢㗎。你見到佢自己可以寫低自己中意嘅嘢㗎。咁另外就係可以自己喺度做 quiz 做 assignment。但係你見到我見到咁多學生咋，但係學生只係見到自己嘅嘢。咁於是我上堂個互動係點啊？我就係做 exercise， 你要我做 exercise， 我咪做完，我可能喺個 platform 度攞翻個答案出嚟。但我真係可以入去睇到佢做成點，逐個學生啊，呢個學生做成點啊，呢個學生做成點啊，呢個學生做成點啊。咁呢個互動就會唔同咗少少啦。咁就可以你哋諗下 O 唔 OK 呢樣嘢。咁如果有需要嘅，真係需要一撞到啲板嘅，其實我哋同 Microsoft 嗰邊有啲 WhatsApp group 嘅。咁你撞到啲板咧，好快我哋都會 feedback 到佢哋嘅。咁你真係想試，你哋有個興趣就可以聯絡下我，或者聯絡 Microsoft 嗰邊都得。不過唔阻大家啦嚇。希望之前嗰期唔好令到大家好失望。OK。可能頭先